嗱，譬如呢一碟咁啊，大過我哋去嗰啲牛肉火鍋店啊，潮汕牛火鍋連鎖嗰啲好多喎。你一23，呢個就係15蚊嘅菠蘿包，係咪大過我塊面咧？我哋嚟整個牛腩麵食下啦，腩汁撈麵，不過都唔執噶啦，夠啦夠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啊！咁啱啱同大家去完東涌行墟市啦，咁到呢個鐘數又肚餓啦，咁點辦呢？我哋就嚟呢度食牛肉火鍋。呢個牛肉火鍋係食乜嘢嘢嘅呢？佢有少少似我哋之前去番禺食嗰種半自助嘅火鍋啊，即係你去攞一碟啊，攞我中意呢碟就揀一碟，中意呢就揀一碟，然之後一個人一個鍋嗰種咯。哇！突然間落雨啊，我入去餐廳啦，入去餐廳再慢慢同大家講。嗱，真係唔係戲嘅效果嚟㗎。咁呢個餐廳咧叫五棟大眾牛餐，我哋入咗嚟餐廳裏邊啦。大家睇下，我就講多咗2句咋，就已經咁大雨啦。咁佢哋嘅火鍋原來呢種嘅，原來唔係一個人一個細鍋嘅。咁呢啲有呢啲好嘅，呢啲快熟㗎嘛，湯底已經準備好㗎啦。嗱，佢哋餐廳咧主打係新鮮切牛肉啊，呢啲牛肉一條一條掛住喺度現切嗰種啊。咁佢哋餐廳咧係比較特別嘅，你係先要喺度揀咗嘢食。嗱，譬如話呢一行啊，全部都係牛肉啊，都係23蚊一份。嗱，譬如呢一碟咁啊，大過我哋去嗰啲牛肉火鍋店啊，潮汕牛火鍋連鎖嗰啲好多喎，你23蚊啫。嗱，又或者呢個牛花梅啊，咦，幾靚啲肉。呢個應該係咩部位啊？唔知。吊龍嗰度啊？哦，呢個吊龍啊！我哋廣東人就叫牛花梅啦，即係等於吊龍呢個好啊！再嚟咧就係我中意嘅肥牛。嗱，呢一種同平時我哋食開嗰啲肥牛唔同。係啊，啱先我已經睇啱呢一碟㗎啦。啱先切嗰個師傅已經講啦，佢哋呢啲牛肉咧唔似潮州牛肉鋪啊咁樣攤到好薄㗎。呢種咧你睇下，全部搭住啊！哦，再嚟一碟牛脷。老婆唔中意食呢啲，其實我好中意食呢啲嘅。呢啲應該都係半冰鮮嗰種嘅，但係價格㗎38蚊一例嘅。哇！呢度咧所有牛嘅部分都有食過，譬如話前邊呢個牛歡笑啊嚇，23蚊一份。牛腩都有啊，哦幾好喎，睇下。係啊，嗱牛腩都有啊。咁當然啦，仲有好多飲料啦，呢啲係半自助嘅，你掃咗俾錢咁就有得攞走㗎啦。汽水啊、啤酒啊、沙士啊，全部都有啊。罐裝可樂啊、天地1號啊，樣樣都齊。再接落嚟就揀菜啦，呢個應該係桑葉啊、蘿蔔啦、響鈴啦，呢啲幾錢一份㗎？響鈴啦，同埋黃芽白。接落嚟咧，我哋就攞啲醬料啦。嗱，首先會有一啲辣椒啦，哇！呢啲正喎。呢啲咧辣椒圈啊，加豉油啊，特別好食嘅。再嚟少量嘅小米椒啦，同埋呢個應該係叫做薑葱吧。咁豉油咧，其實喺自己張台度，同埋油啊，喺張台度已經有㗎啦。我就揾唔到。係啊，食火鍋就梗係要整支汽水飲下嘅。我哋要一支沙士，唔知呢個幾錢咧？呢個應該係等陣埋單嘅。好，我哋去埋單啦。你睇下，我哋攞咗咁多嘢，大家估下呢度大概幾錢？我估應該100蚊搞掂㗎啦。唔得啊！3碟牛肉23都69。包到。鍋底要唔要錢啊？30，鍋底30。好。菠蘿包要唔要滾？啊？菠蘿包要唔要滾？係喎，仲有個菠蘿包好大個㗎，要唔要啊？好大個啊，食唔晒打包啫嘛嚇。好啊，再要一個菠蘿包。你睇下嗰個菠蘿包，你睇下嗰個靚仔嘅菠蘿包，打硬包得嘅，實要打包嘅。你睇下個包，係啊。除咗牛肉之外咧，佢哋仲有呢個招牌菜，就係呢個大型菠蘿包啦。喺鏡頭大家可能感覺唔到有幾大啊，係嘛？呢個就係15蚊嘅菠蘿包，係咪大過我塊面咧？嗱，呢個咧就係我啲細仔食過最大嘅菠蘿包啦，足足有我呢個 iPhone 12咁大。切開個菠蘿包睇下咩樣啦。
你個表皮都幾脆喎。啱先咧，我去嗰度攞包嘅時候睇見啊，師傅啱啱焗好嘅咋，又唔算啱焗好，佢係擺住喺個爐裏邊保住温嘅。咁至於裏邊咧，全部都係咖喱餡嚟嘅，話15蚊仲未夠啊？夠啦，係嘛？就係咁樣樣嘅菠蘿包啦。嗱，咁大個菠蘿包未食過啊，但係咖喱味嘅菠蘿包咧更加未食過啦。趁新鮮，我又試下個菠蘿包咩味先，睇上去都幾有食嘅。好多人話咧，淨係為咗你個咖喱菠蘿包都值得嚟一次。呢度真係幾好味喎，啲咖喱條都幾好味喎。哇！呢個菠蘿包咧，除咗個餡好食啊，夠大，佢個皮都唔馬虎嘅喎。佢個皮咧唔似我哋喺廣州嗰啲包鋪咧，1蚊啊2蚊個嗰種咧，佢係冇咁多砂糖喺裏邊㗎，但係一樣咁脆。好，咁啊輕輕食過個菠蘿包啦，呢個咧仲有排食嘅，我哋就決定開煲啦。咁因為咧今日我係同老婆2個人過嚟嘅，咁啊所以其實冇乜所謂咧，就睇啱邊件就夾邊件。啊，一於走呢件啦，幾肥？呢個應該係五花子嗰部分啊，係嘛？唔係，呢個係雕龍咯。個雕龍嗱，呢個咧應該係吊龍部分啊。佢咧切起身咧係厚過我哋去嗰啲潮州牛肉火鍋店嘅。不過老婆仲話喎，如果再多個沙茶醬啊，咁就更好啦。嗱，呢種咧就係我哋廣府人食牛肉火鍋嘅食法啦，就冇落啲沙茶醬啊剩嘅。咦，好似又幾好喎。咁如果有沙茶醬同埋蒜蓉咧，我哋通常都係食開嗰種比較多嘅。又試下呢啲咩口味啊？完全唔同嘅口味。嗱，肉嘅品質咧就真係冇得彈㗎。好過去嗰啲連鎖式嘅潮汕火鍋店嘅。咁等落去咧，烚嘅時間咧係需要長啲咁多嘅，但係咧佢係有呢個罩喱，可以等你慢慢浸熟件牛肉。咁淥熟之後咧，確實啊，真係大件好多嘅。啲潮州嗰啲咧切到好薄好張紙咁嘅，但係咁喎，就算係佢咁厚咧，一啲都唔韌嘅，因為可能肉夠新鮮啦咁啊火候自己可以控制嘅。嗱，呢嚿再大啲啊，試下味道啦。豉油咧加埋咗辣椒圈咧，係我哋廣府人最中意處理辣椒圈豉油嘅方法嚟嘅。如果喺外邊買呢兜嘢咧，要5蚊㗎。牛肉咧好厚，喺個口裏邊咧慢慢咬，非常之有牛肉嘅香味。燒完吊籠之後咧，我試下肥牛啦。睇下呢個肥牛幾肥，咁呢個醬料咧，同我哋平時去食嗰啲潮汕火鍋真係好唔同㗎。因為佢冇蒜蓉啊，冇沙茶醬嗰啲咧，淨係食到辣味同埋豉油嘅鹹味啊。咁所以咧，牛肉嘅味係唔會俾佢搶咗佢嘅。好，試件用牛肉夾入呢個菠蘿包裏邊先，呢啲食法咧，大家千祈唔好好似我咁啊，好浪費糧食㗎。又幾過癮喎。好，咁我試一件牛脷啦。因為對於牛脷咧，其實我就一般嘅。我中意咧嗰啲日式燒烤店咧，即係攞火烤嗰種，我就中意。但係烚嘅咧，通常我去食火鍋都好少會點嘅。試一薄嗰件好啊嘛？我呢件好唔好啦？老婆啱先試過話牛脷呢啲咁爽嘅嘢咧，切得厚咧，反而可能食起身冇咁爽，會有少少老喎。我俾佢提醒過之後呢件唔好淥咁耐啦，應該可以啦吧？應該得啦。好爽啊！好爽，真係唔好淥咁耐啦。好爽口，老婆咧已經喺度試緊個牛腩啦。啱先咧，我哋仲以為下邊係會墊咗好多嗰啲蘿蔔㗎，但係原來唔係嘅喎，只係一嚿薑見到，全部都係牛腩啊！講多次俾大家聽幾錢？23蚊啊！全部都係牛腩嚟嘅喎。哇！用牛腩嚟打邊爐咧，真係第一次。唔使打邊爐，都唔使浸佢翻熱嘅啫。其實咧擺落去湯裏邊咧都係浸佢翻熱嘅啫，睇下有冇食先。我諗我哋個品味。哇，好味味，非常好食。
佢裏邊牛腩咧係夠肥嘅，夠肥先好食嘅，夠肥佢就唔會韌噶嘛，係咪？肥瘦相間 very good，呢個牛腩最抵食，我覺得係啊。其實幾個都抵啦，廿幾蚊啫。你如果買嗰啲店，冇錯冇錯。因為你如果買嗰啲，如果自己去買咧，幾錢斤位而家啲牛肉？你睇下邊度，平極都50幾啊。平極都50幾，咩部位？呢啲要60嘅喎。呢啲部位要60蚊啊！係啊，冇幾多嚟嘅啫。哇！呢件牛肉咧啱啱淥熟，你睇下嗰啲花紋幾靚，肥瘦相間嘅。哇！啱啱好，啱啱夠熟。我哋嚟整個牛腩麵食下啦。腩汁撈麵，不過都唔執噶啦，夠啦夠啦。咁樣翻熱一下，係嘛？有冇試過咁樣食啊？熟未㗎啲牛腩？夠熱未㗎？熟㗎啦，不過你話未係好熱啫熱嘛。翻啲咁解。我呢個火鍋麵加牛腩啊，搞掂啦！落咗啲啲咁多湯，再整少少薑葱落去，咁咪自製薑葱撈麵咯，係咪咧？食火鍋咧就有呢個好處，你中意邊件就烚邊件啊！中意睇啱嗰件靚嘅就食嗰件，中意食多啲又食多啲，中意食少啲又食少啲。呢餐廳咧就最好就係呢度嘅。我哋晏嚟咧。哇！呢啲咧已經完全食唔晒，最後我就試下呢個青菜，呢個係荷蘭豆苗啊！荷蘭豆苗原來係咁嘅樣嘅喎，我一條出嚟俾大家睇下，嗱就係咁啦。呢度第日生出嚟咧就會變成荷蘭豆，係咪真嘅咧？呢條豆苗嘅價格反而唔算太平喎，18蚊一條。既然18蚊，我哋又嚟試下佢咩味咧。不過咧，我食咗咁耐啊，最好都係呢一份。當然肥牛都唔錯，哇！你喺呢嚿肥到，呢個翻去可以攞個鑊煮下先得。呢個配豆苗。OK，呢個豆苗就烚好啦，等我空口試下咩味先。慢慢食。有少少苦味嘅，咁啊，但係食落口咧係清新嘅後段。都好貴嘅話，你知。係啊，18蚊我知啊。都係啊，買都好貴啊，10斤嗰啲。我即係喺市場買都貴。喺市場買都成700蚊、10蚊。我咁佢賣18蚊就好合理，人哋唔使賺錢咩係咪？但我最中意嘅都係牛肉嘅，哇幾肥！尤其咧佢切到咁厚咧，你喺個口度一路咬一路咬，一路嗰啲油香啊滲出嚟。冇辦法火曬㗎。成口都係油啊，成口都係牛啊。OK， 最後一份啦，真係最後一份啦。呢一個豆苗食起身咧又幾過癮嘅喎，啱先仲有個貴添。食落口咧，啱啱大家都知道我食咗幾多嘢啦，好漏啦嘛。食完佢之後咧，完全可以將你口中嗰啲油膩啊解晒㗎。牛脷都貴，咁呢一個豆苗咧，我覺得真係好過去食嗰個西洋菜係。Hello， 我哋食飽飽啦，最終埋單係173蚊啊嚇！嗱，最抵食咧就係肉類啦，係啦，牛腩幾碟牛加埋都係92蚊嘅咋，92蚊啊，仲有好多未食晒。如果你話係都話有啲咩唔抵咧，鍋底啊好似唔係好抵啊，30蚊。咁如果多啲人嚟食咧，就可以分攤下個湯底啦嘛。咁至於個麵仲得人驚喎，我哋要咗2個麵，竟然收咗4蚊雞，即係2蚊雞一個麵啊！煮食好抵食。咁啊，嗰個豆苗咧，睇上去幾貴啊！啱先都講過啦，幾好食啊個豆苗，你覺唔覺？本身都貴嘅。本身都係貴嘅，係啦。10蚊8蚊嘅都要10蚊，11、2蚊啦。咁啊，既然我哋食到咁飽啦，啱先咧第一集我哋咪之前去東涌嗰度趁墟嘢買咗好多嘢食嘅，咁啊食埋佢嘅菠蘿蜜啦。啲菠蘿蜜咧摸得上個膠袋啊，仲有少少辣手嘅。嗱，我最念念不忘咧就係呢個大樹菠蘿啦，裏邊仲有3嚿。次次咧食大樹菠蘿咧，個核都會咁樣擠出嚟嘅，咁樣先代表咧佢新鮮啊嘛，係咪嘅？講唔係甜啊真，係真係好甜啊！甜到咧辣手㗎。好少有大樹菠蘿咁甜嘅，其實。
佢呢個咧放嘅時間比較耐啊，因為我哋買嘅就已經係差唔多賣剩㗎啦，所以佢放嘅時間夠長，其實佢熟晒㗎啦已經。食完大樹菠蘿啦，哇！真係忍唔住又要再食個，咦，爭啲加料添。我對呢個焗鹽焗鵪鶉蛋真係念念不忘，我真係好中意食鹽焗鵪鶉蛋嘅。有時候水烚嗰啲咧會腥啲嘅，但係鹽焗咧就冇嗰種味道嘅。以前啊，成日行過喺喜路上班嗰陣咧，我經過嗰個許地門口啊，許地門口咧經常會有一檔擺喺度嘅。咁幾錢我唔記得啦，好似都係斷斤稱嘅啫。而家廣州市區咧，好少呢啲走鬼係賣鹽焗鵪鶉蛋嘅，好少啊。好，食飽飽咁，我哋又喺附近公園仔行下啦。呢個公園咧叫舊水坑森林公園水庫，話個名實在長啊嚇。先係森林公園喎。嗱，前邊咧就係森林公園牌坊嘅入口啦，我哋過去嗰邊睇下。咁而家我哋行緊呢個小公園咧，其實叫做北帝廣場啊，北帝廣場。咁啊，見到係會有好多老人家喺度打下躉啊，市民啊喺度嘈下啤啊咁嘅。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舊水坑森林公園啦。咁喺面前咧係確實係有一個水坑嘅，冇錯，就真係只係一個水坑嚟嘅，裏邊唔算非常之大嘅。呢邊冇乜嘢睇嘅，我哋落翻去鎮嗰度睇下啦。好，剛剛離開呢個舊水坑水庫之後咧，我哋又沿住呢個舊水坑村喺呢度行下啦。啱先咧，我揸車經過啦，呢條村都幾熱鬧㗎喎。譬如話有呢啲大嘅超市啦，亦都有市場啊，舊水坑市場。咁鑑於近期咧拍得市場實在太多啦，集集都市場咁，所以今日市場咧我哋就唔入去，而且都其實冇乜嘢買嘅啫。咁喺市場隔離咧，亦都會有好多類似咁樣嘅餐廳啊。咁可能當地咧係外來人口會比較多，咁所以見到都係呢啲燒烤啦、漢堡包啦各種嘅。咁至於前邊呢個勁啦，啱先咧我揸車經過嘅時候咧，我都望咗好耐，究竟係咩咧？我而家再過去睇清楚，究竟係咩？佢係咁嘅，叫舊水坑文化中心，上邊咧又寫住幾個酒字咁嘅喎。咁嗱，同其他好多城中村一樣啊，當地村民咧都會起咗好多屋，有啲屋幾靚。咁相信有部分咧係會租出嚟俾大部分啊都係租出嚟俾外來人口喺度住嘅。哇，咁呢啲幾靚喎嚇！呢啲係啦，呢啲應該唔平喎。嗱，至於前邊呢度就勁啦，佢分咗村民通道、村民通道、村民通道。佢哋應該唔係驗核酸，唔知佢搞啲咩活動嘅。哦，真係驗核酸啊！嗱，原來呢度咧係叫舊水坑村啊，校外師生同住人員驗核酸嘅地方，個個咧都係要揸住張飛先至可以入去嘅。但係你只有村民先至有飛嘅啫，就喺呢度入去啦。因為咧啱啱我哋疫情已經過咗嘅，但係咧好多同學仔要返學之前咧都要驗一次核酸㗎。咁今日就終於輪到佢哋呢度啦，而且仲要係咁嘅喎。你一家人咧有一個小朋友要返學，你成家人都要驗一次先至俾返學嘅嗰個小朋友，要打印埋報告啊，上傳埋嗰啲資料嘅。咁其實都幾穩陣嘅嚇。呢度叫做舊水坑文化中心。咁啊，同好多城中村啊一樣啊，都係會有好多賣手提電話嘅專賣店啦，華為啦、vivo 啦、中國移動啦。啱先咧，我入去嗰個公園嗰度查過呢度相關嘅資料，舊水坑嘅資料。咦，原來咧其實佢哋呢度都幾有錢啊，因為佢哋會有好多工業區啊，租出去俾人做工廠啦，咁所以呢度都幾有錢嘅。哇！呢條人龍咧〜一路排嚟到呢度都仲未見到嗰個入口喎，真係攞命啊！兜一大運，圍住呢個禮堂轉一個圈先至入得到。咁至於喺路嘅對面咧，我哋發現更多啲手提電話鋪頭啦、餐廳啦，不過咧都係唔係以廣東菜為主嘅。不過我相信咧，到夜晚嘅時候呢度應該會比較熱鬧嘅。
話說咧，我哋今日係星期六啦，咁其實咧接落嚟就會過五一節假期嘅啦。五一節假期咧同以往一樣啦，又係搞調休啊，最討厭調休噶啦。所以聽日其實係一個工作日嚟嘅。咁工作日啦，即係代表啲小朋友要翻學啦。咁啊翻學之前，全部同我驗清楚佢先至俾翻學我哋啦。一家幾口全部出嚟驗核酸啊！咁至於我個女咧，哇真係攞命啊！我記得係應該係早2日嘅事情，應該係星期一晚啊，星期一晚去驗㗎。當時咧超級多人，個老婆排隊排咗2個鐘頭。咁我就出蠱惑喎，我就叫個女幫我排，因為佢係可以唔使排隊嘅，佢直接有個學生通道嘅個女。咁我叫佢幫我排到去，咁咪個女行開啲，佢話我唔驗啦，俾個老豆驗啦咁啊，係啊。好，咁啊同大家嚟番禺玩咗1日啦，果然好過癮啊！又有墟啦，又有好嘅牛肉食啦，咁就約定大家下集見啦，拜拜拜拜。因為呢個天色咧又有啲黑，要翻廣州啦，怕落雨啊嘛，拜拜。內有多個違法拍照，請按交規行駛。側塞車道。嗱，你睇下，黐線，再望。即係就算人哋唔撞你跌落地下，自己都好痛啦。